一間泰國菜你同我一定要去試，係非常之有水準嘅，來自泰國唐人街㗎，竟然隱藏喺唐人街小巷，仲要冇名嘅，用咗泰式懷舊風，裝修都幾靚嘅。哇！呢一程酒飲唔飲得㗎？第一個出場係我覺得勁好食嘅中泰融合潮式韭菜餅，佢外面咧係脆嘅，之後裏邊咧係淡淡嘅韭菜味啦，你唔會話好搶嘅，之後咧佢甜甜地嘅，喂，好好味喎，佢甜甜地裏面。生蝦都係好唔錯，佢有配苦瓜，但都幾辣下嘅。燒肉通菜，咁佢哋燒肉自己燒啦，然後呢個通菜咧係幾辣下嘅，佢辣得嚟你係越食越想食嗰種。好味。佢哋嘅湯咧都係用火鍋仔啦，咁係滾住俾你嘅。個冬陰都幾重味㗎，又酸又辣咁樣，好過癮嘅。蝦頭仔好多膏，佢啲炒嘢都好正，因為好有鑊氣。佢係好夠熱嘅，我影完相都係熱辣辣。Pad Thai 都係10零蚊啦，好大兜。呢間係開到凌晨嘅，如果想揾宵夜食，呢間啱晒你。最後咧忍唔住食埋個芒果糯米飯先走。又接得幾好啊，衰鬼！呢間我都幾推薦大家嚟試下㗎，如果食得辣嘅 OK。分享俾你朋友一齊去。